上文提要：話說肥仔奧巴將啲鴉片一劈到底，你哋冇聽錯，係真正嘅鴉片。韓國男仔玩 game 都係 man 過人嘅，並唔係你哋冒險樂園嘅貨色。咁呢，話說佢一劈到底之後呢，自信心大大增強，於是同一位港女，即係我，一位萍水相逢嘅遊客嚟咗個約定。大隻男話送一送俾我。哇！我唔知你點樣攞翻香港哇！大隻男呢下熱身好緊要啊！哇！準備第2次啦。佢話贏咗咧就送隻公仔俾阿姨啊！清楚啲大林叫個男朋友啊嗰類咁嘅嘢咯。Five, go with green, yep, start. Oh, okay. 5, 4, 3, 2, 1. 成功咗！阿賢我上唔到機喎，係嘛？How are you?